我？除非你有9條命啦，唔係你邊夠死啊？揸住耳仔跪晒喺度，上去捉佢！死都未啊，馬月龍！我叫沙膽紅，認住我啦！龍哥，你冇事啊嘛 ？Attention！馬警長乜咁啱啊？執行任務啊 ？Yes sir。順利嘛？喺逮捕嘅過程中遭遇輕微抵抗。係咩？咁好易啫，帶晒翻去。咪住咩啊？我哋係海盜啊！我哋走私啊！你哋班水蛇啊，憑咩拉我哋啊？我冇話拉你，不過我懷疑呢度有海盜啫。警長，你繼續執行任務，唔使理我噶。Yes sir。鎖佢兩個。Yes sir。手足，剩低嘅全部帶晒翻去，問清楚邊個係海盜，邊個係良民。 Yes sir。嚟，鎖晒佢哋，帶晒翻去。收隊。Yes sir。Right move right cut。Double quick march。帶佢哋走。係。你哋真係冇事嘛？你哋早啲嚟咪好咯。行啦。嚇！唔該，多謝晒。佢哋要出海演習，我俾消息佢哋就馬上趕嚟啦。馬耀龍，今日咪班水蛇。行啦，企喺度。放佢兩個。只要你兩個喺我面前走得出去，就唔拉你哋。你哋出去先。嚟。